今日就過嚟通呢條渠啦。呢個廁所呢個客戶話呢，就之前就揾人維修過，整過個水箱，因為呢隻知道呢隻Toto呢啲咁嘅型號呢就好麻煩嘅，伸唔到手落去，因此個師傅呢就拆出嚟，就換咗水箱配件之後呢，就再裝翻呢，就個廁所就好易塞啦。呢啲情況呢我都試過好多次㗎。咁點解塞呢？我都估到一個情況，就係個配件問題。個廁所第一次裝嗰陣時冇問題嘅，第二次師傅拆出去再裝翻呢，佢係因為個位置歪咗問題呢，就因此就好易塞啦。咁我哋今日拆開個馬桶出嚟，睇下啲咩問題。哎呀，啲玻璃膠戒埋啦。個問題就出現咗呢隻嘢咯，呢個廁所接嘴嘅本身接嘴嘅低能設計啦，我都處理咗好多個 case 㗎啦。就點呢？佢入邊呢塊塊葉呢就會喐得㗎喎。咁有陣時廁所拱嗰陣時，就將呢塊塊葉拱前面，就頂住呢個排水口喎。咁而家啲廁紙都沖唔到走㗎。咁個口細咗，咪好容易塞住咯。當小便嗰陣時冇嘢嘅，但佢大便嗰廁紙得多呢，佢就會棘住喺呢個位啦。咁呢隻咩牌子嚟嘅呢？我都想講好耐㗎啦。呢隻大家見唔見到 K 咩啊？我都睇唔清楚，不如你哋睇咩 K 乜嘢？唔知乜嘢 S 啦，我唔知。呢隻牌子基本上做好多嘢都係唔得嘅。我除咗個樽型架器我用開呢隻牌子之外呢，其他所有產品我都唔會用嘅。特別係風琴喉啊嗰啲，好快就老化。你見我維修好多 case 都係呢隻牌子嘅問題造成嘅。當然佢都為我哋行家裝修業界呢帶嚟好多工作嘅。咁我哋剝開呢個嘢呢，我都唔明點解佢個設計係咁嘅設計。咁一拱呢，佢呢個就以移位喎，呢塊膠片。而好其他產品呢，就冇呢個圈嘅，冇呢個嘢嘅。咁佢呢隻Toto呢，就有4口螺絲嘅。咁我拆咗個座去封翻英嚟啦。而家清潔好之後呢，我裝翻個馬桶。咁咪點呢？首先度一度個馬桶高度，呢個大概175度啦。咁咪放翻呢個馬桶，呢個馬桶都175。咁我哋就用呢個歪1cm 嘅接嘴。咁有陣時高低左右呢，可以就到1個cm。我哋而家就咁嘅情況，我哋向右邊，即係高度一樣啦。我哋向右褪1個cm 到啦。咁而家呢度我哋搽少少嘅油灰，就等佢易入啲嘅啫。如果有啲凹凸不平嘅地方呢，就可以封咗嗰啲邊位、嗰啲凹凸位、啲坑位。咁呢度呢，佢就冇嗰塊片嘅，一拱埋就係㗎啦。拱埋去，度翻個高度，175差唔多。好，而家裝翻打翻啲玻璃膠之後呢，就試一試水啦。
所以啲產品咧一般我都好多數用福馬嘅。咁福馬咧設計好好嘅，質素咧有啲就唔係咁好，好似波曲咁樣，其實好易壞，但係佢就好容易就維修，所以我都會用呢隻牌子。